喂，DSE 同學，你知唔知啊？原來 DSE 嘅 reading 卷入邊咧，最大嘅陷阱咧，並唔係篇文章入邊啲字有幾難有幾深，係你明明操咗6年嘅說明文啊、新聞報道同埋網絡文章，點知無啦啦出現咗一篇傳記或者故事，好似2023年嘅 Michelle Obama Becoming 自傳啦，2020年嘅 Graham Norton 嘅個人專欄啦，或者2019年嘅 Clive James 嘅 Unreliable Memoir 自傳咁樣咧。如果你仲係拎住你做開說明文嗰套路去做咧，咁就死得人多啦。今日咧就等我同你拆解下咧，佢哋具體有咩分別啦，同埋你做咧呢個故事或者 biography 嗰陣時咧要注意啲乜嘢。首先咧就講翻你哋最熟悉嘅 expository essay， 即係說明文啦。咁嘅做法通常啲同學仔咧都係文章度咧揾翻嗰啲關鍵字啊、地點啊、時間啊，咁嘅周圍咧喺附近咧前後一句咧就揾到個答案嘅。咁而長問題咧，基本用呢個技巧咧都可以咧攞翻啲分嘅，難度又唔係好高嘅。咁 for illustration sake 咧，我就擺咗個例子俾大家去試下做一個 practice 啦。我哋睇下原文啦。咁我哋睇睇個問題啦，問題就講到咧 ，according to the passage, list 2 benefits of weekend markets for Hong Kong Gen Z students， 咁係2分題嚟㗎。咁2個 benefit 咧，見到個 help 字啦就知道咧 ，they help reduce student-related stress 啦，同埋第2咧就 help build closer social bonds between peers。咁同學仔咧就自己組織一下咧，拍落去嗰個題目度咧，就基本上代揾2分㗎啦。但係講到咧 biography 啊、short story 呢啲咧就完全係 different game 啦，連遊戲規則都會唔同咗嘅。答案咧基本上咧唔會就咁擺喺度等你哋抄嘅。當中好多問題咧，你要原文度揾答案咧，就唔可以再用咧之前用開嗰啲關鍵字嘅技巧啦。你哋要留意咧，反而係主角嘅一啲動作啊、感受啊，同埋一啲時間點，有時甚至要代入嗰個故事情節入邊添。長問題咧就更加唔可以咧喺文章度咧直接咧抽取答案㗎，咁一定要咧將答案咧拆成2個細細嘅人物要點，你先攞到分嘅。同樣俾個例子你啊，咁啊基本上還原翻你當年2023 Michelle Obama B2 卷嗰種玩法嘅。我哋又嚟睇睇mock卷嘅原文。好，我哋嚟睇睇條問題啊。咁問題就問啦 ，According to the passage, why did Michelle Obama feel unhappy when she was a child？ 2分題。咁滿分嘅答案咧，我哋咧一定要拆開寫啦。咁就揾下咧文中講到有關佢或者正常唔會覺得唔開心嘅事件嘅。咁其實文章入邊咧就冇直接講到咧 Michelle Obama 有啲 unhappy 啊、upset 啊嗰啲類型嘅字嘅。咁所以咧你自己一定要代入佢個角色度諗啦，有啲咩事件會令到你或者 Michelle Obama 當年係唔開心嘅咧？咁滿分嘅答案咧，我哋揾到2個嘅，一個咧就係 her teacher often ignore her 啦，無視佢啦。咁第2咧就係 they thought black girls could not be successful， 自己組織下擺落個答案度咧，先至攞到2分㗎。仲有 short story 同埋 biography， 我自己個人覺得最陰濕嗰個位咧，就係呢啲偷換時間線啊。因為好多故事咧，為咗戲劇嘅效果咧，會用一啲 non-linear 嘅 storytelling 方式嘅，一陣講佢細個嗰陣時，一陣講佢大個嗰陣時，一時又插翻去童年回憶嘅。咁同學仔咧慣咗跟次序去睇、拆次序去做嘅話咧，就會覺得好 confusing、好混亂㗎啦。所以咧，你哋喺做 short story 嘅卷嗰陣時咧，就唔使擔心好多字有好多形容詞睇唔明嘅。最緊要咧，你就係知道個故事入邊嘅主角發生咗啲咩，其實睇明咗個故仔，代入嗰個角色嘅故事入邊，跟到佢嘅時間線，知道成個故事發生咗啲咩咧，你基本上咧就可以答到好多嘅問題。最後死記呢句，做 short story 或者 biography 唔好夾硬去揾字，係要讀識嗰個人，要代入主角嘅經歷，感受佢個委屈啊、堅持等等，你先可以正確咁推斷答案出嚟嘅。所以咧喺今年嘅 DSE reading 卷當中，如果你經見呢個 biography 或者 short story format 嘅話咧，你就要叮叮叮叮叮提翻自己啦。我唔係做緊說明文，我只係咧需要聽明佢講嘅故事，我唔需要睇明晒所有嘅生字啊、形容詞，我亦都唔係同人搶星星，我只要睇明傳記入邊嘅故事，理解到人物，我就可以揾到大部分分噶啦。所以咧有興趣嘅同學咧，亦都可以 PM 我咧，免費去攞一份咧剛才咧 Michelle Obama 呢個故事嘅 reading exercise 嘅。